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欣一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條 daily talk 咧，其實就係純粹嘅一個吐槽 daily talk 嚟嘅啫。咁我特登用粵語去講，係因為真係同粵語地區有關嘅呢條 daily talk。我諗到乜就講乜啦吓。首先俾個鋪墊先啦。2023年到而家，唔知道大家有冇話進步過呢？譬如話自己自學多一句外國語言都算係一種文明進步啦。咩阿伊斯特魯啊，咩蹦珠啊呢啲都算係㗎啦，都算係進步咗㗎啦。適逢全運會啦，廣州亦都嚟咗個新口號嚇。呢個口號呢，其實唔係話新㗎啦，已經係從2023年用到而家㗎啦，可以咁講。即係只不過呢，就最近因為全運會嘅關係啦，又重新被提起咗嘅啫。呢個口號嘅出現呢，再次證明咗呢，廣州呢係真係冇廣東人嘅。咁呢個口號係乜嘢呢？嗱，香港嘅朋友呢就聽住咯喎，呢個口號叫嗨央廣州。讀快少少，嗨央廣州，再讀翻快少少，嗨央廣州咯，係嘛？屌你老味咁，即係廣州文旅局嘅人呢，即係唔係外國人你就唔好扮外國佬啦，好唔好啫？屌啫！但凡文旅局有一個廣東人，只係有一個廣東人啫，都唔會設計呢一個口號 ，OK？即係其實我開頭咧以為咧呢個係一個網絡虛文嚟嘅，屌原來係真嘅喎！咁到底而家係咩回事啊？定係而家現實世界先至係虛擬世界啊？閪同央係可以喺粵語地區度擺埋一齊嘅咩嚇？一齊讀咁樣嘅咩？喂，即係嗱講真嗰句啊！大灣區嘅概念咧，仲央過廣州嘅喎。咁嗨央係咪應該講嗨央大灣區，而唔係講嗨央廣州咧嚇？即係呢啲係乜 Q 撚人先至諗出嚟啊！真係乜 Q 撚柒頭先至會讀得出嚟呢一種口號噶？喂，嗱，你講真嗰句，你唔好講話粵語。唔好講廣東話講，你用普通話你都講好難讀出嚟，嗨央廣州，你都好難聽喎。你睇下其他城市嘅，邊度啊？我睇翻下，咩深圳啊，天空之城大有可能啊，我覺得幾有詩意係咪先？珠海山海相逢間，這裏是珠海。你呢啲無論係粵語讀又好，普通話讀都好，你都係感受到一片詩意喺度啊嘛，係咪先？你作為廣東省會嘅廣州，係央廣州啊！屌你老味嘅真係，佢仲要係有解釋嘅喎。佢央係等於乜嘢咧？央係等於 yummy、open、unique、nice 同埋 graceful，即係OK，yummy 我 OK，廣州民以食為天啊嘛，係咪 ？open OK，文化即係社會氛圍都好包容啊！呢啲你用 open 去講 OK，unique 咁樣你話因為擺喺全世界廣州都係獨一無二嘅 OK，我可以咁樣樣嚟㗎。拉齊乜鬼嘅意思啊？夜生活啊？夜生活有啲咩夜生活啊？你同我講下廣州有啲咩夜生活係可以出名出到去全世界？唔好講全世界，可以出名出到全中國都知嘅。即係你除咗話廣州出名出到去全世界都知道嘅，我諗到嘅就係食同埋飲茶飲早茶。你同我講 nice 喎，拉你老味啊！拉！我真係唔明佢係點樣去諗出嚟嘅呢啲乜柒頭啊！將條柒放咗喺個腦嗰度啊，係嘛？應該係。哇！真係呢個口號，我而家已經係好，即係心情係已經係好平復去講噶啦，即係純粹去吐槽咁樣嘅啫。我唔知道網絡可唔可以審查俾到我過關？我覺得應該可以，因為我啲粗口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好斯文噶啦，講得。即係講真嗰句，我作為一個廣州人，我點樣去同其他城市嘅朋友去講？哎呀，我哋嘅廣州口號係呢一個口號啊！你知唔知？即係唔好
廣州人啊！我屌你老味，我隔離省湖南嘅friend 底嘅人，福建 friend 底嘅嗰啲人，嗰班人，佢哋本身已經唔係講開粵語噶啦，佢哋都知道係咩回事，真係好閪無奈啊！OK 咧。乜撚柒嘢嚟㗎？呢啲咁嘅死人柒頭諗嘅啲咁嘅死人口號，屌佢老味返屋企瞓啦！屌真係嗱，講真嗰句嚇，廣州用咗1/4嘅世紀嘅時間咧，係將廣州變成一個閪癢廣州嘅。咁我相信啦嚇，諗出嚟嘅嗰啲人咧，都係因為深知自己係一個閪樣。所以咧，佢都覺得廣州都係一個閪樣。咁嗱，即係講真嗰句啊，你係咁諗你自己嘅咋？你唔好拖埋廣州人落水啊 ！OK， 你更加唔好拖埋識講粵語、識講廣東話地區嘅呢啲人落水啊！你係咁諗咋？你覺得你自己係閪樣咋？廣東人唔覺得自己係閪樣噶 ？OK， OK， 咁即仲要。嗱，仲要呢個口號咧，係俾網民發現，原來係23年已經提出咗出嚟㗎啦。喺澳門嗰度咧，都已經係推廣緊嘅，傳到去澳門。屌，真係拆出國際啊！呢啲咁嘅口號，即係已經傳到澳門㗎啦。咁咧言下之意咧，即係話全世界咧喺呢2年咧都喺度進步緊，除咗廣州之外。即係廣州係一個 exception 路嚟㗎 ，OK， 怪唔得咁鬼 unique 啦，真係屌！好啦，睇下網民有啲咩反應啦。其實網民真係好多，即係一片倒㗎啦，都係話邊撚個柒頭喺度諗埋晒啲柒口號出嚟，真係屌佢老味真係。某個網友喺度講啦，如果對住領導講係啊，領導以為你喺度讚緊佢，同佢講 good morning 啊。OK， 有個人就話提案嗰間廣告公司老闆應該拉去打靶啊，冇錯，確實係，我覺得應該要死10次至少嚇。我好好奇選出呢個口號嘅領導人打底係邊度人嚟嘅？這不管用什麼中國話來讀，都不是什麼好詞。雖然我唔識中國嘅其他地方嘅方言啦，但係就憑頭先講嘅用普通話去講，閪癢廣州，我都已經覺得係好棘口噶啦，真係棘實晒條脷噶啦，真係。我唔知其他嘅方言佢認為嗨同埋癢放埋一齊嘅話係一個咩意思，但係喺廣東地區呢2個發音放埋一齊係咩意思啊？屌你老味，真係邊鬼個閪樣諗㗎真。好啦，今日嘅 Daily Talk 咧就講到呢度啦，真係純粹吐槽嘅咋，真係當水多條片都好啦，當我水時長都好啦，真係我估唔到，我完全真係估唔到，原來屌廣州文女歌係可以出埋晒啲咁樣嘅死柒人嘅，真係啊！哇，真係嗱，我今日我認真講，我真係認真講，我真係打咗去政府機關嗰度投訴過呢個口號，真係。你自己諗出嚟好過啦，你唔好推廣好唔好啊？即係嗱，其實嗱，我喺出呢條片嘅之前啦，我係有用過 AI 去諗嘅。嗱，我截啲圖俾大家睇下。首先係豆包嘅 AI 啦。如果你係都要加一句英文嘅，加一個英文單詞嘅，佢就豆包第一條炒完廣州央光萬丈，咁你起碼雖然係有少少翹口，有少棘口嘅，但係你起碼你傳達出嚟嘅意思都唔係話，即係唔係話咁 cheap 啦，咁死 cheap 啦，屌！OK 嗱，你唔好嗱，你唔好睇其他，我再講其他嘅百度 AI 嘅 cap 圖。
誒無論係百度 AI 啊，定話係 Google 嘅 Gemini 啊，完全都係好正常、好正常嘅口號嚟嘅。嗱Gemini 咧就俾到一個係英文口號啦，就關做 Bloom Your Future。喂，呢啲都好有青春活力㗎，咁你點解係都要講 young？你 Hello Young 你都冇咁核突，屌！唉，救命！OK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嘅 Daily Talk 咧就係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嘅視頻咧，不妨 subscribe、點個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 啦。希望廣州文你講真係認真嘅，唔該改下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撚柒啊，真係。好，see you。